好，影下側邊先。咩啊？乜嘢啊？嗰度哦，行啦，行啦。再唔係生蛋嘅。都唔係怕餵生蛋嘅。行啦，冇得嘢講。不過佢話呢度咧唔係好大，應該可以好快行晒嘅。所以我想行咗上去嗰個岩屋嗰度先，睇下可唔可以坐到一架船出翻嚟。咩牌？咪就係嗰個話搭嗰個電梯好靚嗰個咧，你話？有啊，要上買飛嗰個。你行過嚟啊！我影唔到你啊！你行呢邊側邊，咁樣。我諗揾唔夠藍喎，我輕輕咁就好啲喎。頭先嗰邊有嘢啊嘛。好，應該。OK。我好似咩啊？冇恤頭啊！我半身就影唔到全身。冇恤頭啊！冇恤土啊！冇恤頭。哇，好靚啊！藍天白雲。哇〜